喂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正午啊，又逼大家嚟睇書，又聽我噏下本書講乜嘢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一本書咧，就叫做《重返世界盡頭的咖啡館》。講真啦，我自己平時咧就係好抗拒嗰啲咩成功學啊、心靈雞湯啊嗰啲書。見到個封面寫住找回生命意義或者喚醒自己，我就想作嘔啊！但係呢本咧又幾得意，佢唔係叫你一定要發達或者即刻辭職去環遊世界，佢係叫你喺生活呢一個爛攤子入面點樣執翻正一啲主導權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介紹下個作者先啊。本書嘅作者咧，其實佢本嚟咧亦都係一位典型嘅社畜啊，即係做顧問咧，做到成日要飛嚟飛去，忙到嘔嗰啲咧。有一日佢頂唔順，覺得人生點解好似做緊人哋嘅戲嘅一部分呢？於是咧，佢就寫咗呢本書。佢好聰明，冇寫到一啲教條咁嘅嗰啲書啊，教你點樣做點樣做。佢係寫成一個故事。咁上一集就係咁嘅。上回講到主角阿莊就無意間咧入咗一間 cafe， 叫 Y Cafe， 呢個咖啡店。呢個無意間即係你行下唔知好迷失嘅時候，好迷惘嗰陣，就進入咗一個空間度。唔知點解出現咗呢間嘢，佢就入咗去。入咗呢間 cafe 咧，嗰間餐牌上面咧就問咗佢3個問題，而呢3個問題咧就改變咗佢一生。咁呢個3個問題係乜嘢？咁你聽翻我之前嗰個解說啦。而呢本重返咧，即係佢嘅續集啦，就係話俾你聽，就算你揾到自己嘅目標，翻到日常生活，你都係會迷失噶喎。咁即係點啊？我揾到又會再迷失，咁咪要再揾過咯喎。咁點算啊？呢本書就係講呢個位啦。好，我哋進入第2 part。咁書入邊係講乜嘢咧？咁其實好簡單，就係講緊一樣唔好做回力鏢。聽住先啦，唔係好明啊嘛。咁呢本書嘅核心咧，並冇叫你離地嘅。佢講一個好現實嘅情況，你當初離開呢間咖啡館，壯志滿懷咁樣話要揾回自己嘅意義，返到公司，老闆又係咁鬧你，屋企又有堆雜物喺度，結果咧，你又係變返以前嗰個好頹嘅樣。作者用咗一個好生動嘅比喻，話人生有啲人係回力鏢，即係飛出去好遠，諗住看一看個世界，最後又跌返去個起點度。本書就係講點樣唔好做嗰個回力鏢。好啦，第3個部分，我哋講啲例子，就話俾你知，唔係好大個道理，係講啲例子嘅啫，係好生活嘅細節嚟嘅。書入邊咧有幾個咧好擊中我嘅一啲例子嚟。我哋講第一個先啦，就係呢個自動駕駛模式，一啲車嗰啲。咁作者就講到啦，好多人返工好似揸緊用呢個自動駕駛模式嘅車嚟嘅，即係咩？你行條路係因為細個有人同你講要咁行，或者喺社會覺得你應該咁行。你有冇諗過，其實你可以隨時熄咗佢，即係講緊熄咗嗰個自動導航模式。
去轉個彎呢，哪怕個彎係好細，都係你自己揸嘅主意嚟。第二個係講緊生存同埋生活。喺書入邊有個角色係講，好多人以為自己好忙好忙，其實係忙緊生存，而唔係生活。佢舉個例子就係，如果你返工只係為咗賺錢買嘢補償返工嘅痛苦啊，其實你係喺一個死嘅循環入邊。你係為咗買嘢而返工，而返工係為咗買嘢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呃自己。好啦，我哋講第三個例子，就係講緊咩乘客嘅心態。佢提到好多人覺得自己係人生嘅乘客，覺得條路係命運安排咗嘅，但事實上你係個司機，你唔係乘客啊！一條路去邊度係你自己揀，就算前面塞車，你都可以揀下播咩歌先啦，甚至係揀走唔走條更加爛嘅路啊，或者行第二條路啊，係咪啊？我唔係坐喺部巴士度，必須要行呢條線。你唔係一個巴士上面嘅乘客，就算嗰係一部巴士，你都係一個司機。所以係話俾你知，有得去選擇。好啦，講到第四個部分啦，就係同我哋香港嘅生活有咩連結咧？呢本書點解我推薦俾大家咧？就係講到呢度，大家有冇覺得好熟口面啊？即係我哋香港人，又或者依家全球嘅一啲城市人啦，基本上就係呢本生存指南嘅最佳實驗品嚟，完全講中晒我哋呢班城市人嘅一啲日常嘅行為、返工嘅一啲目的。我哋日日喺港鐵度逼，係因為我哋冇得選擇咩？其實係有嘅喎，只不過我哋慣咗呢個自動駕駛模式，咁咪繼續逼咯。因為大家都要咁樣返工啊嘛，所以我哋都覺得自己冇得揀。本書最令我啟發嘅一點咧，就係佢話你唔使一定要聽日咧就辭去你份工去耕田，咁先叫有意義。唔係一定要做件轟轟烈烈嘅大事，其實你只要每日喺你嘅自動駕駛模式入邊做一個你真正想做，哪怕好細微嘅決定，例如我今日想準時收工去跑個步，而唔係想去 OT， 咁我成日都準時放工去跑步嘅，咁你就已經奪回緊你嘅人生嘅控制權啦。而咁樣睇法，我都好似奪回翻我嘅控制權。好啦，講到第五部分，仲有啲咩啟發？我覺得呢本書咧就唔係俾你飲完就覺得，我可以改變世界咯嘅嗰啲好熱血嘅雞湯。我覺得不叮聲個人醒晒咁。佢係俾你喺凌晨2點鐘覺得人生好虛無嘅時候，拎出嚟翻開幾頁睇一睇，提醒下你一兩句。喂，你個車個軚仲喺你手上噶喎，你仲可以選擇行邊一條路。佢冇教你點樣去發達，佢教你點樣唔好活得咁笨啫，唔好做一個日日埋怨生活、埋怨返工，但又唔敢做任何細微改變嘅人。好啦，
去到第六部分，我想講下就係有咩人適合睇呢本書咧？我覺得有三類人係值得去睇下。第一，覺得自己好似喪屍咁樣啊，返工嘅人，日日坐喺度唔知自己做緊乜，就日日等收工嘅人。喂，我都好似係呢啲嘢。好啦，就第二類，覺得自己好似棘住咗嘅人。想變，但係又覺得好難，又唔知喺邊度落手咁樣。我哋睇下本書啦，睇下咩啟發。咁啊，第三咧就係想睇書但冇耐性嘅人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本書好薄，未見過啲咁薄嘅書喺香港賣緊100幾蚊，都幾貴啊！佢好薄，啲字又夠大，故事性好強，佢每一個章節都好短。我唔係你唔係話喺短時間睇得落睇得完成本書，但係佢嘅章節你捲2頁就睇完，你好有滿足感。咁啊，如果你真係睇嘅2個鐘坐定定都睇完，當睇個故事哦，睇完好爽啊咁樣。你睇場戲，依家香港睇場戲都2個鐘，你坐定定買杯咖啡2個鐘內已經睇完。好啦，介紹完啦，咁啊總結都係得一句嘅啫。人生喺呢部長途嘅旅遊巴士上邊咧，我哋就講緊大家係坐巴士噶嘛，只不過你揀乘客位定係揀司機位啫嘛。但係講到尾，我哋都個司機嚟噶嘛，係咪？個人生嗰條路係我哋選擇噶嘛，你咪可以喺部巴士上面，你係可以選擇坐喺邊度嘅，甚至你又可以點樣啊？選擇去邊個站去落車。如果你覺得而家架車好悶啊，喂，試下落車啊，轉下唔同嘅車，去下唔同嘅路線啦，係咪？咁喺呢度咧，就多謝大家聽到呢度啦。咁啊，有冇人試過類似嗰啲覺醒嘅時刻，或者大家對自動駕駛模式有咩睇法咧？咁啊，歡迎交流下，可以留言交流下大家對呢本書嘅睇法。咁呢啲係我對呢本書睇完之後有少少嘅一啲總結啦。咁亦都係唔係話你聽完我講就可以話大徹大悟咁樣。每次我推薦嘅書，我都係想大家就係經過我講完之後，有個大概嘅朗喺度。咁你有個概念，哇！原來呢本書係幾得意嘅喎。我希望想得講得生動啲、有趣啲，令到大家係點樣重拾翻睇書嘅感覺。就去書局啊，唔係對住個電話、對住個芒去睇書，而揸住本書先至有味道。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多啲書啊，亦都可以聽下我多啲介紹嘅書，我亦都盡量會多睇下唔同嘅有趣嘅書啦，就介紹俾大家嘅。如果你對今次嘅分享有乜嘢意見或者建議俾下我，或者你真係有睇過呢本書，想大家討論下嘅，不妨大家留言，大家討論下。好，今日嘅呢本書嘅分享就完畢啦。咁多謝大家收聽，拜拜。